哇，老婆，今日嚟呢個展覽會咩嚟㗎？呢個咧就係2026香港旅遊博覽啦。哦，咦，個場都好似好大下喎。依家未算多人嘅，我諗啱啱開始咗30分鐘啫喎。30蚊入嚟睇下抵唔抵先？我諗抵係因為咧啲價錢有減價，咁但係都要啱先知道係咪真係抵咯。咦，去西澳幾錢話？西澳2萬幾喎。你話好抵㗎嘛，2萬幾。定係去公海遊900蚊啊？中山479蚊最。啊，你唔好再低啲。睇啲價錢都係自由行，好似正啲啊！喂，嗰個有錢好玩喎，嗰個有好玩喎。哇！呢度澳門嚟嘅喎。其實好多個場咧都俾你企入去。坐入去聽講座喎，佢哋 set 咗啲講座位啫。好似呢度咁又幾正嘅喎。好啦，又睇下前面先，有其他唔同嘅公司啦。咦，有紅本紅喎。呢隻係咪紅本紅嚟㗎？呢隻係歐紅啊，呢隻係台灣嗰隻歐紅啊。哦，高雄嘅細佬歐紅。都得㗎啦。泰國兩個喺度喎。泰國嚟㗎。有免費揼骨喎。嗱，咁啲價錢咧喺新疆都係2萬幾蚊㗎喎。叫呼倫貝爾文旅嘅喎，咦？啲衫好得意喎，老公。咩人嚟㗎？呼倫貝爾係喺內蒙古啊嘛。哦。係啊，啲衫好得意喎。有個地方咧都可以行入去㗎，裝一裝先。哦，呢個係打卡㗎喎。打咩卡？你睇下，有2隻鹿喺度打卡。原來有得印相係要收20蚊啊！係啊，你要嘟個曲啦，跟住印出嚟俾20蚊咯。都好合理啊！喺呢度影又得啦，呢個影都得喎。咁北極光係咪踩得入去？其實應該唔踩得。但係佢寫住話小心隻鹿角。好啦，再出翻去啦。其實我哋而家去呢個區咧就好多靚人射嘅，都唔知咩區嚟嘅。行到最尾嗰度睇睇先啦。喂，有個推篋王大賽啊！有3隻篋喺度，係咪可以攞幾隻篋嚟推？我諗都係碌得最近嗰啲衰嘢啦。唔係㗎，人哋有寫㗎，你睇下點玩㗎，有寫㗎。邊度夠佢玩啊？好啦，咁啊，成個場都好大啦。咁頭先嗰度有幾間旅行社啦。哇！點知幾間啊？呢度一紮添啦。嗱，齊玩假期。係啦，暢遊假期。其實啲價錢真係幾年前嘅價錢嚟嘅啫喎，仲有好多都係新嘅景點啊。例如嗱，嗰個水脈丹青黑毒山嗰個，我真係第一次聽。但係因為依家賣緊咧，好多時啲團咧都講緊係春天同夏天嘅團啦，所以好多人買櫻花團咯，我見到。哦。北上嘅人都會知道咩叫深業上城。哦，深業上城知啊，呢個商場嚟㗎嘛。我哋又行。嗱，呢度咧就日本展本嘅講座啦。咦，好熟口面喎。正路啊嘛，我哋又不知不覺嚟咗日本啦。唔記得帶簽證添。日本地要簽證咩？你要簽證啊？好啦，有火車啦，呢度就體驗啦，一路過。咦，有喺邊啊？個字眼，九州啦。但係我又覺得
每位各位嚟緊咧11點鐘，嚟緊12點鐘，我哋會有呢個嘅張家界嘅行程。喂，其實啲價錢真係好平喎。係啊，係好抵啊！買機票咁嘅價錢嘅啫喎。嗱，有啲係真心 OK 嘅，例如咧呢個杜拜5星啦、女神號唔係神女號遊輪呢啲係 OK，不過當然啦，你要睇晒啲細節，唔好淨係睇個價錢咯。但係老公我睇見咧都有啲好貴嘅價錢㗎，例如咧呢個啦，你數下睇咩位13,800咯。 ？Sorry， 係13,800。咁我就真係中意下邊899嘅。哇！呢度就係個大場館啊！係啊，晏啲會有開幕咯。好似老婆都會喺度有一個講座係咪你？係啊。星期幾啊？禮拜六嘅下晝6點鐘。哎呀！今次講嘅題目咧就係講緊日本嘅雲仙，講喺九州嘅雲仙，係啦。都好啊，聽下啦。哇！都真係好多嘢行啊！好啦，老婆，我哋落樓下睇貓展啊！咦？唔係喎，老公，呢度仲有啊，有擺金，點解有金件嘅？喂，都其實幾多嘢睇喎！快啲 call 啲朋友嚟呢度睇下啦。OK，好啦。入場費幾錢話？30蚊。但係我想講咧，頭先講個貓展唔係啊，係寵物展啊。係咪一個價錢兩種享受啊？好似都係要問。自己上網睇下啦。好啦，如果呢套片啱聽啱睇，就同朋友分享，記住留意我哋頻道啦。下次見。